大家好，我係東京哈士奇。咁話說閃光的哈薩威呢，佢最近就出咗個飲品罐，就由山陀利出嘅，就叫做 Original Labello Can。咁佢個特點就係呢，佢嗰個罐上面呢，就係有佢哋嘅貼紙嚟嘅，你可以直接將佢擺喺屋企做裝飾又得，亦都可以將佢張貼紙搣落嚟自己收藏都得嘅。同埋呢，如果你係中咗獎嘅話呢，佢係上面會吸住一個蓋啦，入邊係會有嗰個同個貼紙圖案一樣嘅鎖匙扣。咁呢個 Labello Can 係有限定喺某一啲自動販賣機上面先有得賣嘅。咁啱喺我池袋嘅公司附近呢，就有一部機嘅，咁於是我就去咗睇下啦。咁點知去到嘅時候呢，佢就已經賣晒啦。大家可以見到。佢全部都有個紅色嘅字寫住準備中，即係已經賣晒啦。但係大家要留意下呢一個飲品罐呢，佢開始賣嘅時候係1月30號，但係我去到嘅時候其實只不過係1月31號，所以係第2日就已經賣完啦，非常之搶手。好彩喺我屋企附近都有一部機係有賣呢個產品嘅啫。咁於是我就過咗2日就快脆行過去睇下有冇得賣啦。咁好彩仲有3個格呢係仲有貨嘅。咁但係我身上呢就淨係得一張1000 yen，咁所以就淨係可以買一罐試下，俾大家睇下佢究竟係點樣樣嘅。呢個 Labello Can 個價錢一啲都唔平噶，咁一罐都要成800 yen。所以我都希望自己係可以抽中嗰個鎖匙扣啦。如果唔係呢，800 yen就真係好貴啦。咁至於喺邊一度可以揾到呢部有販賣呢個 Labello Can 嘅販賣機呢？就係上返山陀利個官網呢，就可以揾到個地圖噶啦。我覺得我抽到呢一罐都唔錯，因為起碼佢嗰個貼紙嘅圖案呢，係我算係比較中意嘅。好啦，咁返屋企再詳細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返到嚟屋企啦。咁我抽到嗰一罐呢，嗰個貼紙嘅圖案就係閃光的哈薩威今次第2部劇場版佢嗰個主視覺圖嚟㗎。咁佢一共係應該係有7款唔同嘅圖案啦。咁佢呢罐飲品呢，其實佢係烏龍茶嚟㗎。咁本身佢其實一罐烏龍茶呢，就唔係好值錢嘅啫，100 yen 左右啦。咁但係呢，因為佢上面有一張貼紙啦，就變咗升價8倍啊，變咗做800 yen 啦。同埋呢，佢係如果你係抽中嘅話呢，抽中獎嘅呢，佢上面係應該會有個透明膠蓋，係吸住一個鎖匙扣喺度嘅。咁我呢罐呢，好明顯就係冇中獎噶啦，因為佢上面都冇吸住嘢。咁但係呢，我自己有另外買一個另一個畫家佢嘅一款Labello Can， 即係同系列嘅罐裝飲品啦。咁佢上邊呢，就係有呢個鎖匙扣吸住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中獎嘅話呢，佢個狀態呢，就應該係喺佢個罐上面係有吸住一個。係咁樣有個鎖匙扣吸咗喺上面嘅，咁佢就會碌出嚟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咦，上面有個透明膠蓋喎，有個鎖匙扣喺入邊喎，咁你呢個就係中咗獎噶啦。咁但係好遺憾咁，我呢個係冇嘅，我呢個係呢一個鎖匙扣係我另外自己買嘅。咁但係講翻呢個Labello Can 嘅價錢啦，咁佢就800 yen，我覺得其實係真係幾貴下。因為咧，首先佢呢張貼紙咧，其實佢咧係可以你搣開佢啦，就可以自己保存呢一張貼紙攞嚟做收藏用嘅。咁但係佢張貼紙咧，你冇得揀嘅喎，即係佢個圖案完全係 random 嘅喎。咁如果你抽到一啲你唔中意嘅角色，其實你真係連攞出嚟擺喺度裝飾你都冇興致噶嘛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係幾值博率唔夠高咯。800 yen 你買到一罐烏龍茶，呢個哈薩威佢有烏龍茶啦，但係其他嘅系列嘅有可能會係一啲其他嘅飲品，例如係汽水咁樣樣嘅。咁但係哈薩威一款呢，佢就統一全部都係烏龍茶嚟嘅。
咁首先烏龍茶本身就唔係一種好值錢嘅飲品啦。咁然後佢仲要張貼紙係未必係你中意嘅。咁然後你更加未必係一定會抽到呢個鎖匙扣添，即係可能你好似我咁樣抽到嘅時候係乜都冇嘅，淨係得張黐喺個罐身上面嘅貼紙。咁我就覺得真係有啲揾笨，值博率有啲太低啦。張貼紙又未必係你中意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我抽到呢一張呢係佢個主視覺圖，我覺得係仲可以嘅。因為如果我係抽到上校呢，咁我真係連擺出嚟裝飾嘅興致都冇。咁我雖然唔係討厭佢啦，咁但係都冇乜興趣要擺佢出嚟咯。如果係抽中嗰啲高達機體呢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呢一張都唔差。咁係咯，我覺得800 yen，聽講呢個抽中呢個鎖匙扣嘅機率呢，其實都幾低下嘅。聽聞係40幾罐入邊先得5個，即係個機率大概係1/9。1/9嘅機率，800 yen 一罐，大家覺得值唔值呢？真係見仁見智啦。同埋就算你中咗獎，你抽到嘅獎品都只係一個類似咁樣嘅一個阿克力膠嘅鎖匙扣。咁其實你出去俾錢真金白銀咁買一個類似咁樣嘅質地、咁樣嘅大細嘅鎖匙扣，其實都唔需要800 yen 啦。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你攞800 yen 嚟抽呢個飲品罐，然後你想抽到一個咁樣嘅鎖匙扣，其實就好似唔係好值咯。因為本身佢呢個獎品佢都唔值800 yen。咁所以各位就見仁見智啦。如果你想要嘅話呢，就可以去Suntory 嗰個官方網站睇下邊度有機可以俾你抽呢個罐嘅。咁今日到呢度先啦，就多謝大家收睇。